歡迎大家咧參加我哋今次貼心照顧同餵養寶寶二嘅線上講座啦。咁我哋講到咧貼心照顧喎，就梗係同你分享下咧照顧 BB 嘅秘訣，同埋咧餵 BB 嘅資訊啦。咁所以咧呢個講座咧就好適合咧你同埋屋企人咧一齊參加嘅。咁等你哋咧知多啲照顧 BB 嘅資訊咧，BB 出世之後咧你就可以咧做得更加好，同埋咧自己可以做好準備啦。今日我哋講座嘅內容咧好豐富嘅喎，咁包括咧會講下咧點樣餵 BB 啦，我哋咧會講下回應式餵哺係啲乜嘢，同埋咧教下大家分辨點樣 BB 為之食得足夠啊，同埋觀察大小便嘅分量啊。咁另外咧都會同你咧一齊去探討下我哋母乳製造嘅過程啊，同埋嗰個方法咧點樣可以調高你嘅奶量啦。仲咧會介紹一啲咧常用嘅餵哺姿勢，希望幫助到 BB 出世之後咧，你咧大概知道咧應該點樣抱 BB 埋身啦。咁喺開始之前咧，同大家做下熱身先。不如我哋而家一齊諗下，嗱，而家咧 BB 出咗世咯，你帶佢返屋企，咁你覺得咧幾時咧需要餵 BB 食奶咧？咁我曾經聽過有啲媽咪話咧，就大約咧3個零4個鐘咧就應該餵一次㗎啦。咁你有冇諗過每次要餵幾多奶咧？咁有啲人就話跟住個奶粉罐指示餵幾多咪幾多咯。咁其實我哋諗下餵 BB 究竟係咪真係咁機械式嘅咧？咁不如我哋又諗下自己啊，你哋會唔會每一餐食飯嘅時候咧都一定係定時食？而且餐餐嘅份量咧都係一模一樣嘅咧。我諗大家心裏邊都有個答案嘅。其實 BB 咧同我哋大人一樣，食奶咧都未必會定時定量啦。咁喺上一集我哋講座1嘅時候咧都講過嘅，先觀察 BB 食嘢嘅需要，最好咧就係 BB 發出早期肚餓信號就餵佢啦。咁我哋重溫完講座1講嘅嘢啦。咁另外我哋仲有冇其他餵 BB 嘅秘訣咧？咁講到秘訣咧，就一定要同大家分享下回應式餵哺呢樣嘢咯。無論咧你係埋身餵人奶定係用奶樽餵奶都好啊，其實我哋都應該按照 BB 當時嘅需要嚟回應佢嘅。就算 BB 咧可能啱啱個零鐘之前咧食完奶冇幾耐啫喎，如果你見到咧佢又好似周圍咧嘴抹抹咁揾嘢食，咁都可以表示佢其實真係肚餓噶啦。又或者另一個情況咧，就係佢平時咧埋身咧都食15分鐘嘅喎，今日咧食10分鐘就自己鬆口唔食咯喎。又或者你餵佢用奶樽餵佢用個口咧頂翻個奶嘴出嚟，咁都可以表示咧佢食飽㗎。咁我哋千祈唔好話未夠鐘喎，我哋都係唔好俾佢食啦。又或者佢都未食晒樽入邊嗰啲奶，就一定要佢食晒。因為餵 BB 咧其實係唔需要限時限量嘅。BB 咧係啱啱開始肚餓嘅時候咧，我哋就餵佢啦，佢就會比較合作啦，同埋食奶咧唔會食得過急，咁避免咗平時可能會覺得佢容易逐親嘅情況啦。亦都咧我哋學習觀察到佢食飽咧，就要停止，唔好逼 BB 食晒啲奶啊。好啦，另外啦，如果你喺埋身餵人奶嘅時候咧，唔單止好似啱啱咁講滿足到 BB 食嘢嘅需要，其實咧你仲可以藉住咧埋身嚟餵 BB 咧，回應到 BB 親近同埋被愛嘅需要喎。係咩情況呢？例如就係 BB 咧想嗲下媽咪或者接種咗疫苗BB 覺得唔係幾舒服媽咪你都可以抱 BB 埋身啜下乳房嚟安撫同埋照顧佢嘅。你有冇諗過咧？其實你都可以按照自己生理同埋心理嘅需要嚟埋身餵人奶咧。例如你覺得乳脹，或者你想出去街之前，咁你都可以咧抱 BB 埋身啜下㗎喎。其實咧好多媽咪咧都會分享話自己咧都會緊張 BB 食得夠唔夠，尤其咧如果係埋身餵人奶嘅媽咪，因為咧佢睇唔到 BB 食咗幾多奶嘛，甚至有啲媽咪咧都想泵出嚟睇下咧有幾多，咁先知道 BB 食得夠唔夠。你又覺得點咧？其實咧，我哋咧都可以有啲方法咧，知道咧 BB 食得夠唔夠嘅。咁大家咧細心留意，我同你介紹以下嘅資料咯喎。如果你 BB 咧食到足夠嘅奶嘅話咧，你可以每餐咧即時觀察到你個 BB，好似而家圖入邊呢個 BB 咁，個樣咧都好放鬆啦，就瞓覺咧瞓到好冧啦，
手咧都打開晒，咁啊見到佢食飽之後滿足同埋整個人放鬆嘅樣子嘅。咁長遠啲嚟講咧，你又可以睇到啲乜嘢咧？就係你可以帶 BB 去磅重啦，磅到 BB 咧有足夠嘅體重增長啦。至於喺屋企咧，你都有啲嘢可以做嘅，你就係可以留意過去24小時 BB 有冇足夠嘅大小便啦。稍後咧，我哋都會再同大家睇下咧幾多大小便先叫足夠嘅。其實咧，無論係餵人奶定係奶粉啦，BB 就好似我哋大人咁嘅，食得越多就屙得越多。所以咧，只要睇住 BB 大小便嘅分量同埋次數咧，我哋就會知道佢食成點㗎啦。咁 BB 咧，其實有幾多大小便先至足夠咧？咁我哋一齊可以睇下愛從母乳開始入面嘅餵哺日誌。咁你哋咧之後都可以睇翻愛從母乳開始入邊嘅內容咧，重溫翻㗎喎。嗱，咁我哋而家睇下 BB 出世第一日啦。喺第一日咧 ，BB 會點嘅咧？咁咧佢會好攰啦，因為佢用盡氣力咧嚟到呢個世界啊嘛，所以佢咧經常就會瞓覺啦。但係咧最少咧都應該會食到3、4餐嘅。咁 BB 咧就會排出深墨綠色嘅胎糞啦，同埋最少咧要有1次小便喎。咁到咗第2至第4日啦，大家咧就要有心理準備啦。BB 咧會醒好多啦，食奶咧亦都會頻密好多。好多時候咧，啱啱食完個零鐘咧，又搵你再食噶咯，好似食極都唔飽咁。咁有啲時候咧，媽咪咧就會動搖啦。點解 BB 咁快肚餓嘅？係咪自己啲奶唔夠咧？咁加上咧，你應該可能都返咗屋企，冇咗醫院護士幫手咯。咁你就更加要識得分辨點為之食得夠啦。去到 BB 第2至第4日大咯噃。BB 個胃仔咧淨係得乒乓波咁細啫，所以咧佢每餐咧都係食少少，不過就24小時咧要密密咁樣食嘅，每一個鐘頭多啲咧就食一餐。咁同時咧，其實咧佢都刺激緊媽咪嚟做奶㗎喎。如果 BB 食得足夠嘅奶嘅話咧，佢嘅大便咧就會隨住日子咧轉顏色啦，濕片咧亦都會逐日增加嘅。到第4日咧，大概咧就有3至4塊略重嘅濕片啦。好啦，去到第5日啦，你哋可能咧已經熟悉咗 BB 多咗好多㗎咯喎，識得咧點樣觀察 BB 早期肚餓嘅信號。但係 BB 咧一般最少咧都要食奶8次嘅，而且咧佢咧食得好嘅話咧都會有5至6塊相當重量嘅濕片，同埋最少咧2次大便嘅。咁你會可能問啊？點樣為之咧相當重量嘅濕片咧？呢度話要有5至6塊喎。咁相當重量嘅濕片咧，就等於大約咧係3湯羹水或者45毫升水啦。咁我建議大家咧，如果屋企已經有啲尿片咧，可以試下咧自己製造一條相當重量嘅濕片，然後咧感受下。咁到時咧，你好好記錄住 BB 咧，到時有幾多條咧，咁你就會清楚去食得夠唔夠㗎啦。咁呢樣咧就係你哋而家可以準備嘅嘢喎。好啦，咁咧同時間咧就係我哋了解咗 BB 嘅變化啦。喺餵哺日誌嘅左頁咧都會寫咗媽咪你身體同埋奶量嘅變化嘅。咁呢度嘅變化咧，其實咧配合緊 BB 嘅需要㗎。咁等我哋咧逐步去睇下你嘅變化係啲乜嘢咯。咁喺初期嘅時候咧，你懷孕嘅中期到生完 BB 嘅頭36個鐘咧，你嘅身體咧其實已經準備咗啲好珍貴嘅初乳俾 BB 㗎啦。可能你哋都聽過㗎啦。雖然咧初乳嘅份量好少咧，但係佢咧有豐富嘅抗體，所以咧都有黃金初乳呢個別名嘅。另外咧，佢嘅質地咧都比較結啲嘅，咁樣其實可以幫到 BB 學習協調啊、吸啜啊、呼吸等等。咁所以咧係為 BB 咧度身訂造而設嘅。第2日至第3日啦 ，BB 出咗世之後咯，你應該會覺得咧開始有啲谷奶嘅感覺，而且咧明顯覺得奶量咧會比之前多咗噶啦。而家嘅你咧就受到荷爾蒙影響啦，咁雖然咧你又會覺得谷啦，甚至乎咧 BB 咧比較難吸啜，但係呢個情況咧一般咧24小時內咧都會慢慢減少嘅。咁如果你想喺呢個時候咧容易啲俾 BB 啜到咧，你可以盡早開始俾 BB 埋身食奶啦，同埋頻密咁樣餵佢。
咁當然，如果谷得好辛苦咧，你可以餵奶之後凍敷乳房，甚至需要嘅話咧，可以食止痛藥嘅。至於奶量調節期咧，就表示係你上奶之後3至5個星期啦。呢個時候你嘅奶量咧會因應 BB 嘅需求而調節嘅。稍後我先再同大家咧詳細解釋下。經過咧呢3至5個星期之後咧，無論你係泵奶啦或者抱 BB 埋身都好咧，你嘅奶量咧就會進入穩定期啦。乳房脹嘅感覺咧唔會好似之前咁明顯㗎啦，咁你唔使擔心嘅。你要做嘅嘢咧就係適時回應 BB 食奶嘅需求，避免咧塞奶或者乳腺炎嘅。我諗好多媽咪咧都好關心自己啲奶夠唔夠嘅，究竟點先知道咧有冇足夠嘅母乳咧？有冇諗過啊？幾多嘅份量為之足夠咧？其實咧製造足夠嘅母乳咧，意思就係你全日母乳嘅份量咧係啱啱好滿足到自己 BB 嘅需要。咁所以對於每一對媽咪同 BB 嚟講咧，足夠嘅母乳份量咧都可能唔同嘅。你咧就唔需要同你隔離嗰個媽咪比較㗎喎。咁好啦，我哋知道咧點為之足夠啦。咁有咩方法可以做到足夠嘅母乳咧？係咪靠食嘢啊、飲咩湯水啊、按摩等等咧？咁其實都唔係靠呢啲嘢㗎喎。咁係靠咩咧？係啦，就好似呢幅圖咁，其實咧靠媽咪同埋 BB 你哋嘅配合同埋努力嘅。頭先我哋都有講過啦，媽咪你上咗奶之後咧，就會進入奶量調節期啦，即係做奶量咧會因應 BB 嘅需要而調節嘅。如果你個 BB 咧吸啜有效同埋餐數頻密咧，媽咪你乳房嘅積存咗嘅奶咧，好快就俾 BB 食咗啦。咁媽咪身體咧就會收到信號咯喎，哦個 BB 咧需求好多喎，等我調高個做奶量，配合翻我 BB 嘅需要先。咁所以呢兩個條件，吸啜有效同埋餐數頻密咧，對於你製造母乳咧係好緊要嘅。咁相反咧，如果母乳咧滯留喺乳房嗰度，咁身體咧就會製造抑制嘅物質，咁就會抑制做奶㗎啦。嗱，餐數頻密咧，相信大家咧都好熟悉㗎啦。即係話見到 BB 啱啱肚餓嗰陣啦，有早期肚餓信號，我哋就餵佢啦。按需要咁頻密喺日頭同夜晚餵哺都非常之緊要㗎。因為夜晚咧，媽咪你做奶嘅荷爾蒙比較多，餵夜奶咧係有助增加你嘅奶量嘅。好啦，咁你而家知道啦，點樣做到足夠嘅母乳啦？咁你又可以做啲咩令到啲母乳咧可以順利排出，幫到 BB 食到多啲奶咧？咁咧就係靠呢個噴奶反射啦。咁理想嘅噴奶反射咧，就可以將儲存喺乳房小泡囊嘅母乳咧擠出嚟大乳管，跟住咧就排出嚟乳房，俾到 BB 食咯喎。咁點先可以增強呢個噴奶反射咧？到時咧你就有啲方法嘅，就係做授乳前奏啦。咁喺埋身餵哺或者揸奶之前咧，你可以咧做授乳前奏，譬如好似呢幅圖咁樣啦，輕輕按摩乳房啊，或者咧用一個暖敷咧敷下乳房，3分鐘以內啦，暖敷。咁啊，或者咧可以請屋企人幫你做一啲背部嘅按摩啊，咁咧呢啲咧都可以增強噴奶反射。另外咧，當中咧同 BB 做肌膚雙親咧，效果咧就更加好啦。我哋而家開始咧實戰啦，介紹下一啲餵哺姿勢咯喎。嗱，而家咧呢度有個 BB 啦，你哋睇下佢有啲咩特徵啊嚇？嘴舐舐擘大個嘴喎，即係話咩啊？係啦，聰明嘅你就知啦，早期肚餓信號啦。咁我哋要餵佢咯喎。好，咁試下抱 BB 埋身先。今日有個媽咪嚟咗喎，佢又餵 BB，我哋睇下佢餵成點。嗱，呢個媽咪咧餵得好好喎，你睇到嘛？佢個心口咧貼住 BB 嘅身體啦，BB 個頭仔咧好安穩咁枕住喺佢嘅前臂嗰度。呢種咁自然嘅方法咧，我哋就叫做搖籃式啦。咁咧比較適合一啲咧已經掌握咗吸啜技巧嘅 BB 用嘅喎。咁另外咧，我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個入門必學嘅姿勢，咁啊俾啲初生 BB 咧就好啱用啦。咁咧叫做橫臥式，因為初生 BB 個頭咧同埋頸仔都唔夠力嘅，好難將自己個頭咧擰啱方向。咁呢一種方法咧，媽咪你就可以幫到佢埋身啦，同埋咧對你嚟講咧都比較容易掌握嘅。咁而家我同大家咧逐步去睇下呢個橫臥式係點做，大家咧要留心咯喎。好，步驟1，
首先咧，媽咪你就用手啦托住 BB 嘅頸同埋頭啦。咁你睇到啦，嗰隻手嗰度咧，我哋扶住 BB 個頸後邊。記住咧，手指咧唔好撳到 BB 個頭喎，左右咁樣扶實安全就得㗎啦。步驟2咯喎，我哋咧就用前臂咧承托住 BB 整個身體。咁你睇到啦，BB 咧佢嘅上半身同埋下半身咧都俾媽咪承托住，冇掉咗落嚟㗎喎。咁媽咪同 BB 咧就好貼近嘅。咁同時間咧，另外一隻手咧就可以托住自己嘅乳房啦，方便控制 BB 埋身啦。咁樣咧比較容易帶 BB 去理想嘅位置嘅。咁手咧睇到個形狀可係 C 字形手，咁唔好擺咁近乳暈同埋乳頭嘅位置喎。當你托嘅時候，咁樣咧個手勢就 BB 容易得埋得好啲啦。咁步驟3啦，就係咧見到 BB 開始擘大口啦，你就可以咧將 BB 咧扶實帶埋去個乳房嗰度啦。咁我哋而家一齊睇下個動作點做好快我可嚟多次，係啦，輕輕帶埋去。咁我哋可以由另外一個角度睇下嘅，咁大家留意咯喎，係啦，扶住頸仔帶埋去啦，鼻尖對乳頭咁樣。咁咧慢鏡嚟講咧，就係首先啦，扶住 BB 頸仔，承托住整個身體，左手咧就扶住乳房，BB 擘大口啦，就鼻尖對乳頭帶 BB 埋去啦。好，咁相信大家大概有個概念係點做啦。咁如果大家咧想再準備得好啲，譬如話我想學多啲唔同嘅姿勢喎，同埋咧我想知道清楚啲點樣帶 BB 埋乳房啊，點樣知道BB 含得好唔好啊，甚至我要學下點樣分辨為之有效吸啜啦。咁我都好推薦大家睇《愛從母乳開始》嘅第4章嘅。到時咧你可以帶埋呢本書入院嘅，咁你咧就可以咧睇到當中咧有啲短片同埋好多切合你需要嘅資料嘅。咁你哋準備得好啲啦。咁希望咧你可以喺 BB 出咗世之後咧，繼續學習咧母乳餵哺嘅技巧。咁當中咧都需要好多耐性同埋一啲恆心嘅。咁慢慢咧 BB 同你咧都會越做越好噶啦。咁所以咧 BB 出咗世之後咧，你記住揾護士或者其他同事咧幫手睇下 BB 食成點，唔使怕麻煩到人噶喎。咁點解其實我哋要學好埋身餵 BB 咧？有咩好處咧？因為咧，其實 BB 咧埋身嘅時候咧，佢可以自己控制到食幾多奶嘅。如果 BB 食得夠咧，佢自己咧會放口，咁佢會褪出嚟嘅。咁樣咧 BB 就唔會進食過量啦，減低佢患上兒童肥胖症、糖尿病等等嘅機會嘅。由於咧佢埋身嘅時候咧，需要嘅協調包括一啲口部肌肉關節條脷咁樣互相協調啦。咁樣正正咧就訓練緊 BB 個口部肌肉。對於佢將來咀嚼講説話咁都好有幫助㗎。亦都有研究咧顯示咧話埋身食奶嘅 BB 咧較少出現哨牙㗎喎。咁當然更加珍貴嘅就係你哋咧經過咁親密嘅接觸咧，對於你哋嘅親子關係，以至 BB 嘅腦部發展咧係會有好大嘅益處嘅。我曾經都有同一啲媽咪傾過嘅，佢哋都表達佢都有啲擔心，就係話 BB 用咗奶樽或者奶嘴之後咧，唔再願意埋身食奶喎。唔知大家又有冇聽過咧？等我都同大家分享下一啲小知識啦。其實咧，吸啜奶樽同埋吸啜乳房嘅方法咧，真係好唔同嘅。嗱，如果吸啜乳房咧，其實 BB 係利用緊負壓咧，令到啲奶咧流入去 BB 個口入邊嘅。所以咧，如果用咗奶樽或者奶嘴之後咧，其實咧真係可能咧會影響到 BB 咧吸啜乳房，佢可能咧唔係好適應到㗎。咁如果因為某啲原因咧，你真係BB 咧未能夠直接餵哺咁喺頭1個月嘅時候咧，你可以用杯咧餵 BB 食母乳嘅。詳細方法咧，你都可以喺愛從母乳開始嗰度揾到嗰個方法係點做嘅，就好似而家呢幅圖咁樣啦。咁而家你懷孕期間咧，要食啲咩補充劑？相信大家都有啲了解嘅喎。咁但係你有冇諗過，到時你餵 BB 食母乳喎，咁你自己又應該要食啲咩食物，或者要啲咩補充劑咧？大家咧可以參考翻咧懷孕及哺乳期間嘅健康飲食，入邊咧都好詳細解釋翻咧大部分營養咧可以喺邊度攝取到嘅。大家如果有興趣，而家都可以咧 cap 低呢個 QR code 或者喺連結嗰度揾翻個資訊嘅。
咁特別想提下大家咧，關於嗰個碘質吸收嘅，因為佢對於你而家嘅胎兒同埋出世嘅 BB 嘅生長啊、腦部發育啊都好緊要㗎喎。研究發現咗，原來我哋港式嘅飲食咧，唔能夠提供足夠嘅碘質俾懷孕同埋餵奶嘅媽咪嘅，所以你哋要留意每一日咧攝取足夠嘅碘質。咁你可以點做咧？就係咧，你生咗 BB 之後繼續餵母乳嘅話咧，就繼續咧食翻含有碘質嘅多種維生素同埋礦物質補充劑啦。另外咧，仲要食翻碘質豐富嘅食物，譬如好似呢啲圖顯示嘅紫菜啊、一啲海鮮啊，或者加咗碘嘅餐桌鹽啊等等嘅。咁咧右手邊咧，我呢度都有個單張，你攝取足夠碘嗎？咁大家咧可以 scan 翻呢個 QR code 咧，睇到詳細嘅資料嘅。香港都有唔少媽咪咧，生完 BB 之後咧，都會繼續工作噶嘛。如果你咧可以知道多啲咧點樣準備生完 BB 之後繼續餵母乳嘅話咧，譬如話你可以喺產假之前咧，同你嘅同事啊或者上司溝通下先，了解下到時咧你可以去邊度泵奶啊，邊個位置儲存啲奶啊，或者有啲咩準備。咁當你生完 BB 返工嘅時候咧，就會更加容易準備得好啲啦。咁我鼓勵大家咧都可以利用呢兩張單張咧去了解多啲嘅。咁你生咗 BB 之後咧，當然咧屋企人啦都會支持你啦，又會照顧你啦。咁但係朋友啊，或者一啲同你一樣咧做新手媽媽嘅同路人咧，都可能會幫到你㗎喎。大家咧可以由呢張母乳餵哺資源書籤入邊咧，攞到多啲唔同嘅資訊嘅。嗱，首先咧佢會有我哋部門嘅網址啦，呢一個 QR code 啦。咁入邊有好多嬰兒餵哺同埋照顧 BB 嘅影片嘅。咁隔離呢度咧有個母乳餵哺熱線啦。咁譬如話對於母乳餵哺方面你有唔清楚或者有查詢咧，都可以打呢個電話啦。另外咧都會有一啲下面呢度一啲社區支援同埋一啲朋輩支援嘅群組嘅。大家咧如果有 Facebook 啦或者需要咧都可以聯絡佢哋嘅。咁當然亦都有其他機構嘅電話啊或者資料啦。咁呢度有張單張咧，叫餵哺寶寶多面睇2嘅。咁入面咧係用一啲問答嘅形式咧，解釋翻母乳餵哺常見嘅疑問嘅。好啦，去到呢個常見問題嘅部分咯。因為咧平時我哋咧見到喺健康院咧，爹哋媽咪佢哋都會有唔同嘅疑問啦。因為照顧 BB 咧，始終都係一件好唔容易嘅事嚟嘅。咁我希望咧，藉住呢個機會咧，可以介紹大家睇下一啲啱用嘅資訊嘅。咁就係呢本共享育兒樂1啦。入邊咧都有一啲關於照顧初生 BB 嘅資訊嘅，譬如話一啲臍帶嘅護理啊，或者一啲安全環境嘅留意嘅嘢啊。咁當然咧，同時亦都有媽咪咧會問到我嚇，如果要用到奶樽或者其他餵奶用具嘅時候咧，有啲咩可以留意或者要注意？咁大家咧可以睇翻奶瓶餵哺指引呢個單張啦。咁無論咧，你到時埋身餵 BB 啊，定係用奶樽餵佢啦，可能要輔助下噶嘛。咁我哋咧一樣嘅，都係睇 BB 嘅反應啦。譬如 BB 有早期吐嘅信號喎，仲要喐嘅時候你就餵佢啦。咁如果佢食到咁上下吐個奶嘴出嚟，咁即係話佢飽啦，唔想食咧，咁我哋就要停止啦。咁當你要清潔同埋消毒奶樽或者啲餵奶用品嘅時候咧，你要根據翻嗰個製造商嘅指示去消毒啦，同埋儲存翻嗰一啲用具喎。咁要注意個安全啦。如果因為某啲原因你真係要用到奶粉咧，記住沖調奶粉嘅水溫咧要有70度或者以上，咁樣先可以殺滅到奶粉當中部分有害嘅細菌嘅。咁當然咧，餵 BB 之前記住要 check 翻個溫度啦。咁提大家咧，如果你開奶粉嘅時候咧，嗰個沖調嘅比例一定要跟住個奶粉罐指示，唔可以自己稀啲或者溝結啲咁樣嘅喎。咁咧今日嘅講座咧就差唔多啦，咁多謝大家細心嘅留意啦。